大家好啊，我係班人啦。咁今次開箱速遞咧，就同大家帶呢個 TLV Neo 最新推出嘅日本車時代第19集啊。係啦，咁啊30 Canter 泥頭車80年車。咁啊，佢呢架車咧就唔係就咁出嘅，佢要擸埋個車主嘅。我俾大家望望佢樣先。咁佢就咁簡寫嗰度寫版明君啦嚇。嗱，你唔好睇佢個樣成個安德尊㗎嘛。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啲料嚟㗎。咁佢係咩啊？東京海洋大學榮譽博士兼客席教授，仲係插畫家，又有 YouTube channel， 即係仲係 YouTuber 嚟嘅，而且亦都喺日本有幾個唔同嘅政府部門啊，外務省、文部科學省同埋農林水產省啊，係啊，都有呢個啲大使嘅職位嘅。咁啊，呢部車固之然又係佢一啲童年回憶啦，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啦。啊，童年細個見呢部車見得多啊，但係大個咗就想買㗎啦。係啦，咁細個見咁多車，結果大個就搞成咁啦。而家就乜撚嘢車都要買啦，好似我咁。咁啊嗱，唔緊要，我望一望呢架先啦。呢架就都算係嘅，但係佢80年車就通常我諗而家見得即係叫做見得多嗰啲應該都唔會咩。但係日本唔同啦，日本可以 keep 到呢啲車啦。咁啊呢一架 Canter 其實我諗就算即係不過咁講啊，佢經過咁好又要呢個 box set， 即係佢用呢隻日本車時代呢隻 box set 又會貴咗啦。如果佢就咁出嘅話，其實我應該可以平啲。即係如果我壓到200頭嘅話，我諗都多啲人有興趣。但係我見到車好似冇乜人講啊，可能真係太貴啦，我都覺得。即係你要成2嚿水嘅價錢買咁嘢，就仲要淨係開到個斗，淨係開到個尾斗。咁而且佢呢隻嘢咧開咧都開得幾衰下嘅，係啦，因為佢拍埋你呢位靚嘅。但唔知點解放低咗啲塊嘢之後咧，又歪嘅喎塊嘢，你睇下歪咗喎塊嘢。我唔知係佢個斗係咪因為質量問題定係點樣，但出到嚟係好渣，同埋仲要你自己黐側鏡啦嚇。所以點解我之前我想揾直頭想揾翻拓二嗰架出嚟，但係唔見咗，因為拓二嗰架咧就直頭係我覺得係真係用佢完全係用緊佢，可能我當拓二嗰架賣1嚿水，買平過你150蚊，佢。黐埋側鏡俾你，仲要係軟身塑膠，跟住個車呢個車前面呢個斗可以車頭可以成個反翻前，你可以望到副 engine。咁嗰個泥斗亦都係可以，即係後面呢個尾斗亦都係可以，佢深過去添嘛。你睇呢個幾錢？呢個真係再少少嘢啫。佢嗰個就係再深少少，但係佢個車係同呢部比係大少少嘛。因為呢架應該當3噸嗰個，我唔知佢都係當3噸嗰個嘢，好似都係。所以我就話，其實 TLV 做呢樣嘢出嚟，但係咁講，但係拓二嗰架車嗰個款，嗰架我唔知係咪北京定解放牌嗰個嘢，咁嗰個嘢你始終冇，完全係香港係完全冇呢啲車噶嘛。咁所以就算佢做得再靚都好咧，我認為香港係更加少人提過呢部車嘅。咁但係只不過我咁啱話，大家都1:64，大家都係泥頭車，仲係細 size 嘅泥頭車啊！所以我先會攞嚟做比較嘅啫。咁但係 TLV 嘅做工同埋個細緻度一定多過佢啦。咁但係你就要你自己諗下啦。嗰150蚊你覺得值唔值啦？佢顯現翻喺呢啲位度，即係叫做啦。雖然我覺得個尾燈我咁搞錯咁做到咁，即係佢本身個設計係俾你咁樣開咧係正常嘅。即係你冇人話泥頭車一定要係上面咁樣揈開佢噶嘛。你可以就咁開咗佢都得噶嘛，開當普通貨車用都得噶嘛，冇問題嘅。但係問題係你開到點解？你開個價位開到咁核突嘅咧，我寧願你喺度做翻2粒的算啦。但可能佢要開到落晒嚟咧，佢做到個價位咧就一定要咁樣做咯。但係而家明顯見到個價位係斜嘅，我覺得即係叫做嗰啲咧。若果佢件嘢 work 嘅話，你就唔好搞鳩佢咁啊嘛。但係我覺得歪成咁有少少過分啊，我覺得係同埋拉唔翻埋啊喂，係啦。咁做嘅 DPF 裝着車啊，佢寫住。係咯，係有啲細嘅貼紙，即係你又見到佢嘅150蚊就顯現翻喺呢啲位咧，仲2雙出個尾後，仲要係你估就話顯現翻喺呢啲位。咁個垃圾車嚟緊就係垃圾車，垃圾車我應該係訂咗嘅。咁啊，但係你望一望，就所以我話呢架車我諗應該有唔少人見到個價錢係卻步嘅，真係賣到咁貴。但係冇辦法，我呢隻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款嘅車係好 hit 中我啊！係啊，即係咁250亦都唔係一個好離晒大譜，完全離晒地嘅價錢，唔係。咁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買得過。即係你話如果咁樣300蚊咁樣，我寧願唔買。即係好似嗰架佢其實今期仲有另一架
點解買得3架咁少咧？其實佢仲有2架第2代嘅 Skyline 開到頭冚嘅，但係我睇完個價錢之後，我又掟唔落手。咁我睇下現時點可唔可以執到平咧？現時咧係有平嘅，但係都去到140嘅話，就其實140就啱價位㗎啦。呢你開頭冚啊嘛嚇，但係又係冇側鏡啊，又成咁樣咧，又都係會有燒卻步，我覺得。但係就若果有嘅話，可能我都會認真考慮再買嘅，因為佢係用翻另一隻 box set 嘅，佢係用翻嗰隻紙盒兜有個紙兜兜住，再喺個紙兜上面裝個紙冚住佢嗰隻，係啦，就唔係呢隻 box set 啊，呢隻應該算 box set，嗰隻應該係紙兜版啊，咁個兜住佢嗰隻，係啊，咁但係你就係睇到啦，咁佢賣翻你150蚊，佢真係俾翻150蚊嘅。唔係250蚊，咁佢賣到呢個價錢係俾翻相應嘅質素嚟嘅，但只係覺得可換程度上面，你仲衰過價賣一嚿水有賺1嚿水左右嘅車，係啦，仲要一嚿頭喎，我都唔知109蚊咁嘅，又好似係唔係貴嘢嚟嘅，即係我會咁樣覺得咯。TRV 始終可能佢都係模型向啲，托爾嘅話佢始終有少玩具向，即係個情況就好似 Pajero 咁樣，咁你可以買BM Creation 嗰架話就得，你買 TLV 嗰個都得。咁但係講好玩，我哋搭你 BM Creation 嗰架好玩啲嘅，又有避震，又咩？咁但係一條我擺喺度啫，我唔鬥佢嘅，係啦。咁你梗係買 TLV 嗰架啦，係咪先 ？TLV 嗰架真係非常之靚，但係 BM 我亦都係真係幾好玩嘅。咁我會話好似我咪，你有本事嘅咪2架買晒咯，冇衝突㗎，係嘛？咁你 B.M 嗰個攞嚟推 T.L.V 嗰個我嚟擺我嚟鑑賞咯，係咪先？咁啊直頭係一落也添啦，最好係咁樣添啦，係嘛？咁啊呢部車就我覺得係即係幾有 feel 呢個嘢，我會有少少又想擺佢出嚟做，即係擺落去做 display，唔知點樣擺。即係我會覺得呢一件事係呢隻色係咪以前有一架出過咧？好似係有嘅。Tomica 係咪有出過呢隻色嘅？你等我諗下先，因為我印象之中，我細個係玩過嗰啲咧塑膠 Tomica，我唔知有冇觀眾有印象啊？即係嗰架車嗰個比例係塑到1比100幾咁樣噶，即係你1比64咁樣大架啦，佢縮撚到咁撚大部嘅啫喎，係啦，又係呢一隻色嚟嘅，但係我唔肯定嗰架係咪 Canter，但係我估應該都係 Canter，因為個樣似嘅。係啦，咁所以我依家呢架車到手，我唔知係咪啲童年回憶湧翻出嚟，因為以前細個有時曳起上嚟咧，咁你係會收埋呢啲咁嘅車仔咧個筆袋度我嚟玩嘅，係啦，上到中學就變本加厲添啦，放飯出去咩做街買模型啦，買完翻嚟跟上堂玩啦，我係串到咁嘅，係啦，所以同當年啲阿 Sir Miss 講聲唔好意思，我真係咁撚串嘅，喺呢方面啫，係啦，其他地方我好撚有禮貌嘅，係啦，咁啊。所以嗰架車係有少印象，所以我唔知點解係咪就係嗰架咁隻豆潤咁細架車，真係豆潤咁細架，冇撚講錯，真係嗰啲豆潤咁細架真係。所以而家呢架車我越望係越有 feel 嘅，係啦。咁我睇下嚟咁有機會擺出嚟做 display 算啦，因為佢就算我望一望個頭，好似有啲喺度呼喚緊我咁樣。嗱，呢個當然個純個人感受啦嚇。咁我諗下，可能跟住就要安排定就係咩咧？就係呢個暫時好似都未有新車喺手啊，即係好新嗰啲未有。咁睇嚟應該嗰個叫咩 plan 啊？All new is so exciting 嗰個 plan 咧，應該就要嚟咗啦。係，因為有好多車係擺咗喺度未拍，或者有啲車我會有啲少少想講翻 BM 唔係 Greenlight 嗰架 DC，因為佢終於寄翻有顏色嗰個版本俾我啦。係，因為當時落 order 咧係冇搞錯，覆 order 嘅時候搞錯咗，係啦。咁覆 order 搞錯，後尾我return 翻架車俾佢，因為其實我都係中意有顏色嗰架多過冇顏色嗰架，係啦。咁就有顏色嗰個攞到手咧係 OK 嘅。咁亦都睇到 Greenlight 嚟緊係有啲，我見到好似話北京嗰個模型車展咧係有架，係啦 Dodge Challenger，但係用咗呢個新世紀福音戰士嘅拉花嘅。係啦，不過新世紀福音戰士又唔係我杯茶。架 Charger 我會有興趣買嘅，因為另外之前另一個牌子都有出到，咁我哋都有拍過片啦。咁有機會嘅兩架 combine 埋一齊嚟睇下咯。即係我對 Green，即係我會覺得尤其因為另一間廠我冇接觸過佢哋嘅人啦，但係 Greenlight 嘅話，我周不時即係都會接觸到，
係啦，尤其是有啲大嘅 function 嘅時候，一定會接觸到佢哋，可能會擺 show 位，佢哋唔擺，佢哋都可能會去睇嚇，咁都會接觸到。跟住我尤其是舊年舊年啊，唔好意思，而家2025啦，唉真係今日舊年車仔節咧，尤其是再睇佢黐撚線嘅呢間公司，乜撚都想鬥，仲要啲嘢嗰啲 idea 出到嚟係你都覺得正嘅喎，有得搞係有興趣嘅喎，係啦，除咗佢出一啲即係將 Greenlight 本身係頗為粗製濫造嗰樣嘢，變咗一個 fine 係我唔知叫 fine touch 好似係先哇做到好靚好細緻，係啦，跟住仲要而家就係我最期待嘅就係遙控坦克車。遙控坦克車又係我細個一樣嘢嚟嘅，以前係有出過遙控坦克車嘅，我諗應該有啲觀眾有可能玩過啊，即係可能即係可能有間少少資深啲嘅觀眾有機會玩過，但係嗰陣時嗰啲係啦，你諗下一架坦克車，佢係 Q 版坦克車喎，大概有咁 Q 版坦克車都可以玩，但係就冇咗真正1:64，即係我話咁你而家仲要俾我抄翻個 Q 版，即係咁會得個 Q 版大佬，你一架坦克車速度仲細過個 Canter， 個長度仲短過個 Canter， 你記得？仲短過呢架 Canter， 係呢架 Canter， 你覺得好似唔係好對啦咁啊，係咪先？即係會有啲咁嘅 feel 啦。但係佢出1:64啊，到時真係咩？但係其實遙控1:64，我而家已經有一架喺度。嗰架城巴咧，托而家城巴我都係未得閒拍片，呢個嘢係我最想拍。睇下嚟緊會唔會有機會得閒拍到俾大家睇下。嗰個我最想拍，但係我唔知喺邊度開個位嚟拍啊。因為若果喺個太空曠嘅地方去拍咧，我覺得收音又唔係咁好。但係個地方太狹窄咧，拍出嚟又唔好睇喎。睇下觀眾有冇咩提議啦。好，咁今集就講住咁樣先啦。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